我個名叫做 Michael， 今年就近82啦。參加呢個鍛鍊呢，就係因為我嘅仔喺2025年嘅8月啦，我爸爸就割咗前列腺出院嘅時候咧，佢係神志不清，有3個禮拜行唔到嘅，甚至認錯人。當時嚟講，我同媽咪啊或者其他兄弟姊妹都覺得情況好悲觀。今年2026年啦，咁佢雖然康復咁，但係咧都係比以前差咗好多喎。行啦，會成日接近仆親啦，經常好攰，會喺屋企度瞓覺啦。Danny 都話自己會唔會半年啊幾個月就走㗎啦？就嚟收檔啊！我就覺得仲有機會嘅，因為我 search 咗好多網上嘅資料啦，睇到原來其實重訓啦 weight training 咧係逆齡嘅一個方法嚟，即係好過任何補品。喺 Facebook 見到教練聯盟，跟住我就打俾教練去約去做呢個試堂啦。而家都已經2個幾3個月，佢由最初係行到會向前撲幾磅嘅嘢都稱唔起，到而家可以44磅，即係兩邊各10 kg 啦，兩邊各22磅嘅 farmer walk 佢都行到咁樣，又打到乒乓波，咁我覺得好神奇一件事。81歲人有柏金遜症嚟講咧，係仲要9個月前做過大手術都好犀利，咁就覺得爸爸都會仲係有一段路可以健康地去同我哋一齊去享受人生。冇咁快收檔啊！最初23年開始勸佢做重訓，佢都好抗拒嘅。佢當時啦22年、23年到屋企咧係擺滿成枱都係補品。我話俾佢聽咧，如果30幾樣嘢裏面有一樣嘢有用嘅話，你就唔會日日分完又分，分完又分，行路又向前衝，咁又冇晒血色咁樣。我係好相信運動係能夠延遲甚至 reverse 嗰個老化嘅情況。我自己都係讀科學出身，睇咗好多科學嘅研究啦，咁係有講到呢樣嘢。咁我好深信呢啲所謂補品啊，係全部都冇乜用嘅。最實際就係運動，而且係重訓。真嘅，即係我又唔係幫教練聯盟賣廣告啊，但係因為睇到效果，咁順便幫你賣廣告唔緊要，就係覺得，喂。即係如果你屋企仲係即係擺滿成枱好貴嘅補品咧，我勸你都係慳翻啲啦。孝心唔係咁樣孝嘅，俾爸爸媽媽過嚟做重訓，佢既健康地活埋佢嘅晚年，大家亦都係冇咁擔心，佢亦都開心啲，有自尊啲，少啲痛苦。同埋嗰啲行公園嗰啲都唔夠重訓有用嘅，甩手功啊之類，太極嗰啲你睇到㗎，咁快起見效。咁我爸都做過，以前行路啊、甩手功啊、八段錦嗰啲全部做過，氣功嗰啲60幾歲、50幾歲都開始做嘅呢啲，阻止唔到老化，真係重訓至可以，唔單止阻止減慢，係直情係逆齡啊！逆齡到50歲又唔得，咁但係起碼逆齡幾年咯。因為我自己都有做 gym 嘅，咁其實我之前2-3年左右都訓練過去少少啦，嗰陣時都有啲進步嘅。咁但係我自己始終唔係專業啦，咁去到呢個地步，我一定要介紹去揾 professional 去 train 翻佢，做翻重訓，去嘗試去逆轉呢個情況。因為對老人家嚟講咧，我始終唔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教練，自己有能力去做 gym 就唔代表識教人做 gym， 始終就係譬如好似 K 教練咁樣，佢哋都有晒證書係專登去訓練老人家嘅，咁就唔同好多 gym room 嘅教練淨係識得訓練後生仔，識得訓練後生仔同識得訓練老人家係兩回事，要好大嘅耐性。第一堂試堂嚟到都見到好多中老歷年人喺度接受 K 教練同埋各位教練嘅訓練喎，咁俾到信心我。教練聯盟train 到一個老人家，係改善咗好多。我就唔係同爸爸一齊住，但我同佢出去食飯嘅時候，或者媽咪同我傾電話嘅時候，都會知道3至4堂之內已經 show 到好好嘅進步。爸爸行路係穩健咗好多，挺起咗好多。我覺得佢就唔單止係有非典型柏金遜症呢樣嘢，佢仲有係腿部嘅肌肉係偏少，當時肌少症啦嚇，應該係幾樣嘢 combine 埋一齊，就令人覺得哎呀，係咪好難逆轉呢？老人家始終老係必然噶嘛。咁但係我都見到好神奇，幾個月之內就已經 show 到咁大嘅進步。咁同埋我都怕佢冇咗智力失智咁樣，但係我見到佢其實而家都有進步，對答啊、記憶方面都好咗嘅，開心同埋係冇咁憂心嘅。佢轉數係快咗，反應係快咗。譬如2個幾月前啦，同佢傾電話又好，親自同佢傾偈又好啦，講完佢都要諗，哇，差唔多5-6秒佢至答到你，而且答非所問有陣時。咁但係而家就真係直接啲講就醒目咗好多。其實係值嘅，因為你就算完全唔用親情嘅角度講，純粹用
經濟角度講啦，你請看護買好多補品，住一啲再高級啲嘅老人院又好，點都好。如果當佢冇咗活動能力，你需要翻工，你都無可奈何都要忍痛做呢樣嘢啦。咁加起嚟個價錢仲貴過你俾爸爸媽媽過嚟做重訓，跟住自己個心裏面亦都覺得，哎呀，佢都係受緊苦，就算我俾晒呢啲嘢，或者兄弟姊妹俾晒呢啲嘢出嚟，甚至自己出埋力去照顧爸爸啦。爸爸出院嘅時候，佢都係冇進步，出錢出力出汗都冇進步，咁何必呢？即係我覺得係反而你係慳咗添啊，慳晒嗰啲私家看護啊、補品啊、不斷出入醫院啊、去 book 手術啊呢啲嘢慳晒。最重要係有啲嘢錢買唔到，就係晚年嘅尊嚴。爸爸係好早已經講過，唔希望老咗嘅時候冇咗一個活動能力，會令自己好冇尊嚴咁樣咯。每一個做仔女嘅，你諗下，其實都希望健康地同爸爸享受天倫之樂。我哋自己睇到效果，我哋自己繼續。咁呢樣嘢係我哋自願咯。冇聽過媽咪或者我自己都冇睇到教練係點樣 sell 我哋一啲升級 plan 咁，我哋自己睇到效果，我哋決定繼續。我甚至我介紹埋俾教會一啲弟兄姊妹，叫佢哋爸爸媽媽會唔會諗過嚟呢度 join 啊？即係自己睇到好嘢想幫人，自己係睇到阿爸進步啊嘛，係真係開心、有自信、有自由、有尊嚴。咁我覺得其他老人家介紹俾佢哋係可以做好件好事咯。